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 Ivan Kok。咁我從事嘅行業咧就係本地物流同運輸嘅。咁我嘅公司名咧就係IGO Logistics Limited 嘅。咁其實呢個公司名咧多多少少咧同我哋公司每一日嘅派嘅貨品啊，同埋或者我哋嘅服務有少少關聯嘅。咁大家一路睇我介紹之後咧，可能喺最尾會得到一啲答案嘅。呢個係睇圍巾啦，係睇圍巾冇錯。咁我哋首先可以睇下其實我哋團隊嗰一日要做嘅嘢啊。呢個係處理一般嘅貨物同派送啦。咁其實我哋睇到呢啲其實都係一啲比較貴價嘅貨品。咁我哋同事其實客人已經包到好靚㗎啦。咁我哋同事一路收嘅時候咧，就會同佢一定要數好個數量啦。咁我哋先至為之係作實嘅。咁然之後我哋會同客人大嘅貨品會攞啲麻包袋啦。會攞啲索帶啦，喺客人面前索好佢，係啦。普通嘅細件嘅咧，我哋都係用翻雙銅膠紙。有盞燈仔，大掣。得。OK。咁嗱，包到我哋都會同客處理到包到靚靚仔仔咁，等我哋嘅貨運同事上貨啦。咁確保去到我哋公司嘅倉庫之後啦，可以幫運到我哋同事可以幫客人即刻又入翻箱，再寄去同個國家咁樣。咁呢個就係一般我哋平時團隊處理嘅貨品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，亦都有啲處理大型嘅貨品啦。例如呢兩件就好犀利啦。呢個係一個客人喺日本專登訂翻嚟嘅 Top 呢樣嘢。咁呢部就係一部，我記得好似係美國，好似哈利咁大，哈利電單車咁大部嘅單車嚟嘅。但係我哋就用一啲架幫佢上好咗先啦，確保佢去到，因為都比較係貴嘅。咁呢個 Top 呢都係嘅，專程喺日本訂翻嚟。咁通常呢啲我哋處理大型貨品咧，就會揾多少少嘅同事咁樣去令到，因為其實喺外國訂得翻嚟咁貴重嘅嘢咧，我哋通常都送嘅過程之中都會再小心啲處理，派多幾個人手啊，咁令到客人更加安心。同埋通常呢啲你見到個客人係會收到件貨係好開心嘅。咁就再睇下，咁啊處理下大型嘅複雜品啦。呢啲基本上都係差唔多，就係我哋上版嗰陣時，因為佢唔係四方形咁樣嘅，咁我哋都會砌到靚靚仔仔啲啦，幫個客人再。咁我哋另外一個團隊嘅專長啦，就係處理網購嘅產品啦，幫網購公司派產品同埋上門派送服務啦。咁呢度好多謝即係同我哋合作開嘅網購同事，將一啲貨品列到咁整齊啦。咁我哋喺處理網購貨品方面咧，都會叫同事，我哋出貨嘅同事咧，再細心啲，再檢查多一次。因為其實買網購嘅，大家都係希望，我哋見到好多客人嘅，都係希望你去到唔好搞錯佢件貨品啊，希望即係早啲收到佢件貨品啊。咁一般我哋網購我哋就會比其他物流公司唔同嘅。咁我哋通常都會叫同事早半個鐘已經係要約咗客人。話俾佢聽，其實我哋半個鐘頭前、半個鐘頭後應該會到㗎啦。咁令到客人或者大家可以再清楚呢個時間咯，咁樣。咁見到我哋都有上門派啦，一啲波鞋啊，咁網購任何嘢我哋都會上門送到客人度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呢個就係我哋公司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嘅服務。就係我哋有呢個特設，呢個有香港啊、九龍、新界嘅定點街站服務嘅。咁咧呢個就我哋有一個星期有3個地點嘅。第一個就喺旺角啦，九龍嘅。第二個就喺灣仔啦，呢度有我哋嘅車隊啦。咁譚臣道。咁第三個就新界啦，荃灣啦。喺眾安街，即係近地鐵站嘅。咁基本上我哋一般街站咧都係喺翻港九新界近地鐵站嘅地方，就方便一啲其實有時因為有啲人想攞貨，但佢又嚟唔到提點嗰度攞，咁我哋就會夜晚喺通常5點至8點喺呢啲收工時間咧，就可以俾客人自己嚟攞貨啊，或者定咗嘅街站可以俾佢自己或者揸架車嚟攞貨咁樣嘅。咁可以睇下我哋嘅同事都擺得好整齊嘅，即係唔會瀨瀨啡啡咁樣，令到客人望落去更加
更加舒適嘅。咁另外呢單就真係要多謝 BNI 啦，因為呢單咧係另外一個 trapper 嘅會友咧係近排發生嘅啫，就因為佢啲貨送錯，做錯咗，整錯咗少少嘢，咁要改動翻。咁但係咧呢度處理特別地區容收貨服務咧係咩一回事咧？就係、因為佢嗰度係大學嚟嘅，咁唔可以用一啲板車同積車嘅，咁我哋就叫咗啲同事，去將佢啲貨物係要由板車再移翻落嚟積車咯，即係會比較困難少少咯，但係我哋一樣係好快咁同佢搞掂咗嘅。咁到我哋最主力㗎啦，就係、處理呢啲高端科技產品嘅運送啦。咁其實由08年起，我哋都係一路有幫啲客戶做一啲高端嘅科技產品運送嘅。咁可以睇到有iPhone 啊、iPad 啊、三星啊、其他戴爾啊嗰啲品牌，我哋全部 Lenovo 咁樣。我哋都有係做呢個產品，幫客人派送呢個產品嘅。咁其實處理高端產品咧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喺一點對一點咁樣盡快去到客人度，保障到呢啲高端產品嘅安全咯。咁最後呢啲就係本身已經長期有支持我嘅客戶啦，有例如買家、eBay 啊、Continental 啊、IDS 咁樣嘅。點解有呢個嘅？係啊，呢個我哋最想睇啊！多謝。係喎，講埋嘅都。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其實派送嘅服務係可以令到客人好貼心啦，同埋我哋希望我哋嘅服務係送一個服務俾大家，而唔係好似去派送咁求求其其咁就算咯。咁我今個星期就係我需要 referral 就係需要啲長期揾我哋可以揾我哋團隊送貨嘅服務嘅客戶，多謝大家。有啲壓迫感啊！